如果有朋友嚟澳門玩，你會帶佢邊一度？Creator Week Macau 202510月就喺澳門舉辦啦，國際星級網紅大咖同埋明星嘉賓將會嚟到澳門齊聚一堂。聽講連佢都會出現，真定係假我都唔知，但係超級期待。而你有機會成為國際星級網紅嘅本地響導，同佢哋一齊參加活動，搜索城市，交流創意，將澳門嘅文化同魅力介紹俾全世界睇。旅遊局首次將呢個獨一無二嘅機會開放俾公眾，唔單止有趣，仲可以留低一次難忘嘅回憶，同全球頂尖 KOL 一齊互動嘅體驗，點可以錯過啊？如果你熟悉澳門，又想同國際知名網紅互相交流經驗，呢次招募為你而設。咁澳門大使要做啲咩㗎？喺 Creator Week Macau 2025活動期間，你可以帶領國際知名網紅去探索屬於你自己策劃嘅4日3夜行程，睇下你眼中最精彩嘅澳門同埋最地道嘅角落。完咗之後，仲有旅遊局頒個大使證書俾你。報名咧係由即日起到9月12號，只需要拍條英文原創短片進行自我介紹，而且以 One Day in Macau 為主題去介紹你點喺澳門玩一日，發佈到任意一個規定嘅平台就可以啦。如果你熟悉澳門，又識英文，仲想邊玩邊學嘢，咁呢個機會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！即刻上 Creator Week 大使招募了解詳情啦！